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啊。想住別墅又驚太大難打理，又驚裝修太過貴，咁呢套90幾萬嘅別墅你一定要睇睇啦。全新裝修，家私電器全部都唔使買啊！最啱一家三口居住嘅別墅感俾到你啊！74方2房2衛嘅戶型，帶前後花園，實用面積去到100幾個方㗎。咁我哋即刻帶你睇下呢間屋到底點樣先 ，Let's go！成間屋豪裝嚟㗎，睇下個客廳幾舒服，冷氣、電視、梳化、電視櫃乜都裝齊俾你啊！呢邊仲有個洗衣機櫃，呢個前後花園裝修起身都20-30個㗎，面積夠用啦。客廳唔算細㗎喎，茶室、冷氣、電視同埋櫃全部都好靚啊！廚房好乾淨，大細啱啱好。另一個花園呢，業主做咗一個種植區啊，種花、種樹、養狗、燒烤乜都得啦，所見即所得，全部都會留低晒俾你。主梳化啦係芝華士嘅太空艙梳化，全部都係可以打開嘅。咁細個單位居然有2個衛生間，你估唔到咧？全部都係做咗乾濕分離㗎。細房比較細啲，不過住1-2個人都冇問題啊，因為佢係榻榻米雙人床啊嘛。我哋睇翻主人房先。主人房係個套房嚟嘅，乾濕分離嘅衛生間都做好晒。呢邊呢仲有一個定製到頂嘅一個大衣櫃啦，配埋張靚床俾你啦。咁主人房呢係望出面嘅花園嘅。咁如果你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，聯繫我哋即刻睇樓啦。